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eamgirls 嘅 Lena。BIM 喺建築工程裏邊作為創新科嘅工種咧，我哋日常工作咧都會用到軟件去畫 BIM model 啦。咁我哋都會用啲硬件去配合我哋嘅工作嘅。而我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 BIM 嘅工具啦，就係我身邊嘅 RFID 無線射頻識別系統啦。RFID 全名即係 Radio Frequency Identification 啦，中文即係無線射頻識別系統。咁通常都有一個 reader 啦，同埋一個 tab 所組成嘅。而我哋日常生活中咧都會接觸到唔同嘅 RFID 㗎。第一個咧就係預製組件運輸階段啦，即係預製組件喺工廠裏邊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加入呢個 tab。咁其實目的係方便預製組件喺運輸啦、存放啦、安裝啦、維護上面進行一個管理嘅。而我哋公司咧就為咗呢一個階段咧，都製作咗一個平台㗎。好，第二個咧就係現場施工階段啦。我哋除咗會利用啱啱個平台去進行追蹤同監控之外咧，喺安全方面咧，我哋會將個 RFID tab 啦，就放落去個安全帽裏邊，又或者雪糕筒。咁再配合呢一個感應器咧，就做咗一個預警系統啦。而呢個預警系統嘅目的係為咗減少呢一個建造業嘅事故率嘅。第三就係 BIM-AM 階段啦，即係維修保養階段啦。我哋可以利用呢個 RFID 嘅 reader 啦，再掃描機件上面嘅 tab， 再配合電子平台，咁我哋就可以從而得知到 project 裏邊所有嘅信息啦。當然啦 ，RFID 都有佢嘅限制嘅，例如係唔可以喺金屬物品附近正常運作㗎。今集先介紹住 RFID 先啦，下集我會介紹其他唔同 BIM 嘅工具。如果大家估到係啲乜嘢嘅咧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啦。仲有啊，記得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 Dreamgirls 嘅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大家好，RFID 係 reader，你係 reader，唔係我哋錯晒添。